各位同學大家好，把聲應該沒問題哦。OK， 咁非常歡迎各位同學啦，係啊，或者各位家長或者各位參加者嚟到我哋今日依個嘅網上嘅課程資訊日。咁我首先介紹自己先，我咧就係、李日康，咁咧我就係創意及專業寫作課程嘅講師，係啦，咁大家可以嗌我 Angus 啦，係啦。咁我哋今日咧我今日嚟緊咧就會為各位咧就介紹一下我哋嘅課程。咁其實咧喺一個大學嘅架構嚟講咧，咁我哋呢個creative and professional writing 咧就屬於Humanities and Creative Writing 呢個 department 底下嘅，係啦，即係呢個學系底下嘅其中一個文學學士嘅課程。咁另外兩個我哋呢個學系提供嘅課程就係人文學系啦，係啦，同埋Cultural and Legal Study。咁人文學系嘅簡介就早前已經由另一位我哋嘅同事啊黃國瑞博士已經係負責簡介咗啦。咁跟住落嚟，我就會呢半個鐘我就會講creative and professional writing。咁最後會留一啲時間俾各位提問嘅，係啦，就係咁。好，咁首先我諗好多同學或者好多家長啊或者參與者所關心嘅咧，就係我哋嘅課程結構嘅，係啦。咁我哋嘅課程結構咧大家喺依個 screen 裏邊可以見到啦。最下面的有18個unit 和13個 unit， 一般來說我們學系提供的課程都是一科就是3個 unit， 一科是3個學分的、okay。 你看到這裡的 General Education 和 University Core Course， 就譬如是一些語文，譬如中文、英文、或者是電腦、個人表達的課程，咁嗰一部分咧就係每一位同學都要讀嘅。咁同我哋就由其他學系或者其他嘅語文中心提供啦。咁我哋學系主要，譬如主要提供嘅咧，其實就係上面依42+18個 unit 咁多個學分啦。咁required course 即係一啲必修嘅課程啦。咁 major elective 就係一啲選修嘅課程。咁選修課程咧，我哋學系就係強調依個雙語教學嘅。咁之後一陣間會再俾一啲例子同埋講到啦。咁喺一啲主修科目裏邊咧，咁我哋就分咗兩大類，就用語文嚟分嘅。咁就係中文嘅選修同埋英文嘅選修。咁而喺每一大類之下咧，就再有兩類，就分別咧就係專業寫作同埋創意寫作。所以喺下表即係下面依、這個。表裏邊咧會見到有 A 1A 1B 2A 2B， 而喺每一即係四類啦，咁四類裏邊咧每位修讀嘅同學要最少讀一個嘅，係啦。咁當然啦，剩餘低嗰啲學分就可以按同學嘅興趣啦，同埋個人發展咧去再選擇啦，係啦。咁最後尾下面依個 electives 都係即係可以，譬如收翻我哋學系嘅科啊，或者譬如副修其他學系嘅。嘅科目都得，係啦，咁呢個就主要就係我哋嘅一啲課程結構啦。咁一陣間有時間或者個報告稍後都會講到有咩具體嘅科目會提供嘅，係啦。咁呢度就俾大家一個大概嘅印象，知道我哋學系嘅學分係點樣分佈嘅。OK， 咁我哋去下一張 slide 啦。咁跟住就係講我哋嘅收生模式啦。咁咧由啱啱過去一年開始，嚟緊一年咧，我哋就會係一個嘅hybrid mode， 即係block based 嘅 admission 同埋 direct admission to program。咁係咩意思咧？就係話曾經喺過去嘅好多年咧，都係文學院統一嘅收生，亦即係話咧，同學係或者申請者啦，係冇得直接揀我哋嘅課程，我哋嘅學系嘅。係啦，咁而係要揀咗浸會嘅文學院，咁然後經過咗第一年嘅課程或者成績，咁然後喺四年制裏邊嘅 Year Two 先至再揀主修嘅課程或者學系。咁譬如有啲同學就會分派咗去中文系、英文系各樣啦咁樣。咁
由今年去下就今年開始咧，我哋就變成為一個聯合收生嘅形式，亦即係話我剛才提到嘅嗰一種先選修或者先選擇浸會大學文學院，然後過咗第一年嘅課程再揀主修，譬如係我哋嘅 CPW 啦或者其他學系呢一種模式一樣存在。但與此同時，我哋亦都提供咗一種模式，就係同學可以喺聯招裏面直接揀選，一開始就係修讀我哋 CPW Creative and Professional Writing 呢個課程啦。咁所以就係一個所謂聯合收生，就係兩種模式同時並行。咁好處就係可能有啲同學原來一開始已經對我哋嘅學系啦課程係非常有興趣嘅話咧，咁其實已經可以喺聯招嘅時候咧直接揀咗依個嘅直接申請我哋嘅學系，咁就唔需要再經過一年文學院嘅課程裏邊，然後再先至分派。因為可能有一啲同學嚟講會覺得啊好唔安心啊，或者係仍然都有一個變數啊，唔知道會唔會最後尾我加入唔到 CPW 就變咗去咗譬如舉個例子，我譬如去咗資學系，譬如去咗英文系、翻譯系咁樣。咁所以而家有聯合收生呢個好處咧，就係可以俾同學一開始就已經有這個選擇或者呢一個選項啦，係啦。咁不過咧因為係這個聯合收生嘅模式咧，係啱啱試行咗一個學年，即係由2020去2021啦，啱啱試行啫。咁所以可以參考嘅數據咧，就唔係話非常之多。咁根據上年嘅數據咧，就係有14位嘅candidates 啦，即係同學啦，係透過依個嘅 direct entry 嘅，即係直接申請，咁就喺四年制裏邊，第一年就已經加入咗我哋 CPW 嘅大家庭啦。係，咁呢個就係過去往年嘅數據啦。好，咁我哋再去下一張 slide 啦。咁跟住然後就講一講我哋嘅課程嘅特色。咁有一啲特色當然係通用於所有大學嘅課程嘅，譬如我相信好多文學院嘅課程或者大學課程咧都係tutorial oriented。咩叫 tutorial oriented 咧？即係譬如話一個課程我哋有三個學分，咁其實咧就意味住每一周就有三個小時嘅課節。咁呢三個小時裏邊嘅課節咧，咁會有一個小時咧係屬於導修課。咩意思呢？就係話兩個小時係講師或者教授去提供一個講課嘅內容，然後剩翻低嘅一小時咧就係一個導修課。導修課咧就同中學最唔同啦，就係強調同學要自發去學習啦。譬如就報告嘅題目，係同學做報告啦，或者同學做分享啦，同學係帶領一整班嘅同班嘅同學或者同組嘅同學去做一個深入嘅分析。咁然後導師咧或者教授喺呢一個導修課嘅角色咧，就係講評啦，或者最後尾同同學參與一齊討論。所以同學喺依個導修課裏邊咧，嗰個參與程度係非常高。咁呢個我相信係同中學嘅one way 即係單向式嘅講課係好唔同嘅。大學生活唔再係一個耷低頭抄筆記，然後温書考試嘅過程，係啦，而係一個好強調同學接收咗知識之後要自己理解同埋應用。然後喺一啲個別嘅課題上面，有興趣嘅課題上面，去做自己嘅分析，或者係得出自己嘅答案。咁呢個就唔淨止係我哋 CPW 嘅特色啦，我相信所有大學教育嘅特色嚟㗎啦，係啦。咁如果你問我哋啊，咁我哋喺呢個基礎之上 ，CPW 嘅特色係乜嘢咧？或者再有乜嘢更加同的地方咧，咁會有以下幾點嘅。咁第一個咧就係第一點，就係一個 interactive communication between teachers and students， 即係同學同埋
師生之間的互動是非常強的，因為呢我們的課程裏面很強調的其實就是一些工作坊的形式啦，或者是實踐的形式，因為我們叫專業寫作嘛，寫作不是一個口號或者不是講理論，寫作是一個必須要經歷實踐的過程，所以呢我們的必修課程裏面呢會有很多的寫作的工作坊啦，而啲寫作嘅工作坊係會即堂裏邊有好多 writing task 或者 writing activities 或者writing reflective， 咁呢啲過程裏邊咧，同師生之間嘅職場互動，唔淨止係批改功課啦，或者唔淨止係嗰一種課堂討論啦，而係職場就一個同學作品之間有一個分享同埋互動咧，係非常之多。強度也都非常之高啊，我相信呢一點是我哋 CPW 同埋其他即使會有提供寫作課程的學系或者課程一個很大分別的地方。而我哋 CPW 嘅師生關係嘅緊密咧，亦都係喺浸會大學啦，甚至我可以跨口講話喺全港很多文學院裏邊咧，都係大家有目共睹的，係啦，就是、一個很良好的口碑，大家都會理解到，哦，原來我哋 CPW 係很強調或者很關注那一種即時互相討論就具體作品討論而帶嚟的互相增益的過程，係啦。咁呢個第一點啦。第二咧就是一個創作者同埋讀者同時間進行或者同時提供的欣賞角度。因為譬如在一些相對傳統的學系咧，會係透過一個讀者啦，或者一個研究者啦、分析者的角度 去理解一些作品或者理解理論。但在我哋的課程裏邊咧，因為我哋希望經過四年的培訓之後，我哋的同學出到嚟唔淨止一個讀者，佢會成為譬如係一位小説作者啦，一個劇場劇本的作者啦。又或者是一個媒體裏邊，譬如紙媒或者網媒裏邊嘅撰稿者或者執行人。所以我哋呢個課程裏邊，我哋 CPW 唔單止希望同學係善於閱讀，甚至我哋希望同學嘅係善於創作、善於實踐。所以會有非常多嘅課程啦，或者非常多嘅內容係由一個寫作者或者創作者嘅角度去。出發嚟設計嘅 ，OK。咁然後第三點咧，就係提供一個多元或者係一種多姿多彩、好繽紛嘅形態，多於一個好單一嘅觀點或者論述。因為創作其實係必須要人人唔同嘅。如果人人相同嘅嗰個唔係叫創作啦，嗰個係可能係工廠生產出一件貨品，咁就需要每一件貨品都係要一模一樣。但是創作之所以多姿多彩，就是因為有同學仔佢嘅興趣係中意寫一啲科幻小説 ，OK， 有同學仔係中意寫一啲散文，或者有同學係喜歡做一啲可能係一啲專業嘅傾向落學術類型嘅編輯工作。咁我哋呢個學系係絕對尊重每一位同學唔同嘅興趣。所以我們也提供了不只是 creative， 同時都是 professional 的 writing course， 是的，既有創意的成分，也有專業的成分，有編輯的，去到又有編輯去到小說或者去到這個非小說寫實類型的書寫都有，是的。之後個課程簡介裡面大家會可能再見到多些例子，是的。然後我們還會提供了一些很靈活的學習的方法和 materials， 譬如說一些傳統的學系會傾向閱讀一些經典的文本，譬如是一些已經奉為了或成為經典的古典詩詞、okay， 或者一些屬於歷史性或者已經過去了的文本，譬如唐詩宋詞，這些都是中文系的強項或者專業。咁嗱，我哋呢個課程好唔同嘅地方咧，就是我哋好強調嘅就係好靈活多變，而呢種靈活多變咧係指向咗我哋當下嘅生活嘅。
呢種當下嘅生活亦都當然會涉及一啲我哋當下生活會接觸到嘅題材啦，或者資料。譬如就以我為例，我自己咧喺今個學期裏邊咧教嘅一科咧就係writing for new media age， 即係新媒體時代嘅寫作。譬如咧，我哋有一啲我就會同同學講啦，我哋已經唔淨止再做紙媒，我哋同學好多時第時出去要做網媒。咁我哋究竟點樣喺譬如了解網媒嘅生態啦，咁然後要熟悉網媒嘅操作嘅語言啦，等等，或者對於圖像或者對於影像嘅敏感程度，譬如我哋譬如點樣去判斷一張相佢嘅藝術性喺邊咧 ？OK， 或者我哋譬如一條 YouTube， 我哋應該點樣去判斷佢究竟係唔係喺某一啲平台裏邊適合發布或者得出一啲咩效果咧？咁呢啲都係涉及一啲我哋好當下啦，或者日常生活中會接觸到嘅一啲媒體材料嘅。咁呢個都係我哋 CPW 嘅一個強項啦。OK， 咁最後尾就係一個 final portion rather than final examination。咩意思咧？就係譬如同學係好多同學喺日校裏邊係評核成績嘅時候咧，就係用一個筆試啦或者考試嘅形式。咁又或者譬如面對公開試都主要係一個考試嘅形式啦。咁但係去到大學嘅教育，尤其是我哋 CPW 啦，我哋係好多時候係會以一個 final project 一個習作嘅形式去取代考試，因為我哋相信嘅就係有陣時要如果要同學能夠提供一個長遠嘅發展或者一個更加 有規模的發展呢，可能三個鐘頭坐在度搭筆試未必是一個最好的選項。咁樣同學可能反而係會譬如為期一年啦，甚至半年的一啲final project 一啲計劃，作為評核成績或者係個人發展的標準或者項目會更加好。咁譬如啦，喺過去有啲同學會係一個 portfolio 嘅形式去展現佢哋創作嘅成果嘅。譬如喺一年或者若干時期裏邊嘅若干發表量，或者就住佢哋有興趣嘅議題做一個完整嘅發表嘅履歷，或者係一個作品集。咁而透過呢個作品集去呈現佢哋嘅成果、學習成果，咁樣就取代咗三個小時的考試，係啦，咁呢個就是我哋 CPW 幾強，即係幾比相比起其他學系，會特別明顯或者特別會特別強調嘅一啲嘅部分。咁當然其他學系都有啦，但我相信CPW 嘅所有同事或者我哋課程設計都係向住呢啲目標嚟發展嘅。OK， 時間有限，講快啲啊。OK， 咁咧跟住就係我哋嘅一啲特色啊。咁就係三學啦，就係一個雙語嘅發展啦，跨學科同埋creative。咁雙語嘅發展咧，頭先我哋課程裏邊亦都有提到嘅咧，就係譬如我哋最明顯就係我哋會要求同學既係培養同埋熟習母語中文嘅寫作，但同時亦都會培養同學英文嘅對英文寫作領域或者外語寫作領域嘅興趣。同埋認識，呢種唔單止純粹係作為工具嘅使用，而我哋最後尾希望提到嘅咧，就係好似葉葉涛方所講，係一種cultural literacy 啊，就係一種文化上面嘅文化上面嘅雙語或者文化上面多元嘅理解。OK， 咁呢個就同我哋 interdisciplinary 係有關，因為我哋科目係好強調呢個嘅跨學科嘅應用，係啊，我哋要我自己上堂都係教同學嘅啫，學咗一個理論，應該要係觸類旁通，就唔係淨係人哋問你呢個理論嘅時候，你就好似答題咁答出嚟，而係要將我哋知識放喺我哋日常生活中應用。譬如學咗啲理論，就要用嚟解釋當下日常生活發展嘅現象啦、文化現象啦，譬如我哋見到。網上一個 YouTube channel， 譬如我相信好多同學都會好熟啊，谷亞莫五分鐘同你分析一套電影，點解喺一個
new media age， 即係新媒體時代裏邊，我哋會見到咁多呢一類型嘅文化評論或者媒體評論大行其道咧，背後反映住嘅係一啲咩理論咧，或者背後表現咗嘅係一啲乜嘢觀眾或者讀者嘅心態咧？咁呢啲都係我哋會係跨學科嘅領域裏邊會強調嘅，唔淨止係純文字嘅寫作，甚至涉及到嘅係圖像啦、影音啦，由文學創作啦，去到評論寫作啦，甚至去到編輯啦，或者去到一啲唔同媒體類型製作，都係我哋課程會涉及到嘅一啲跨學科或者跨科制領域嘅一啲表徵啦。OK， 咁然後就係亦都有一啲係 professional， 頭先講咗好多。professional writing 的內容，我們舉一些例子，就是我們其中一個很重要的學分，就是要同學去在這幾年的課程裡面完成一個 writing internship， 就是一個寫作的實習，就是要同學可以是我們會安排一些的面試的渠道，或者同學自己出去找都可以，就是一些不僅是 role play， 就是不僅是課堂裡面的模擬的訓練或者是模仿性的訓練，而是真的將我們學到的應用的在我們找到的譬如商業市場裡面或者是在我們見到的媒體裡面應用出來做一個完成一個實習。譬如以下就是一些過往很多年都跟我們學系我們課程有聯繫的一些知名媒體，譬如電影文化中心啦、立場新聞啦、電影評論學會啦，或者是文學雜誌自花、香港文學館，都是我們長期的合作夥伴。我們也有很多同學是去到這些機構裡面去進行他們的實習， OK， 那就豐富他們的，同時也豐富他們的履歷啦，是啦，那就將譬如他們出到去第時真的畢業了之後啦，那在面試的時候他們可以提供一個很漂亮的履歷，可以說服僱主，哦，我不是一個全新的畢業生，而是一個已經是 mature 或者 well trained， 即是一個已經武裝裝備好自己了，已經是成熟的一個年輕人，我希望呢已經是有全副裝備去進入專業寫作或者是媒體這個領域。 OK， 那這個就是我們剛才提到一個interdisciplinary 裏面的一些很具體課程設計上面的安排啦。咁就 business writing 嘅，即係譬如除咗創作型或者創意型，究竟我哋譬如譬如係一啲portfolios 啊，或者係一啲好專門類型嘅寫作裏面，我譬如編輯上面編輯工作究竟係點樣咧？咁我哋都會涉及到啦，或者係接觸到嘅。咁頭先講過第三個哋嘅課程嘅 curriculum 咧，就係創意啦。OK， 咁除咗即係最典型嘅小説啊、現代詩啊、散文之外咧，咁我哋仲會係有好多唔同類型嘅課程或者係活動安排俾各位同學。譬如呢一個啦 ，writing workshops， 咁呢個就係、是。幾若干年前舉辦的一個寫作先導課程，咁就同當時即係我哋主要是我哋學系的一些成員啦，然後又同一些譬如自花或者媒體機構合作，為中學生去舉辦一些先導課程啦。咁當中我哋的同學亦都有參與幫手做 helpers 嘅，係啦，咁啊做一些學生的導師啦，或者學生輔導員啦。咁我哋仲會有好多知名嘅作家、媒體人去做我哋唔同課程裏邊嘅 guest speakers 嘅，譬如香港嘅知名小説作者韓麗珠啦，或者係媒體人林日曦啦、陳強啦，呢啲都係我哋嘅座上客。OK， 咁跟住落嚟或者會介紹一下我哋學系嘅成員啦。咁首先就係、是我哋嘅成個 Humanities and Creative Writing Department of Humanities and Creative Writing 人文及創作系嘅系主任咧，就係、是、最右手邊羅貴祥教授。咁佢係本地知名嘅學者啦，亦都係小説家、文化評論人。咁
咁而我哋學系嘅依個係我哋學系嘅係阿羅教授，我哋學系嘅系主任啦。咁而我哋嘅課程統籌咧就係James Yeh 係啦，咁係一位美國嘅詩人啦。咁但係佢而家就暫時學術休假，咁就由謝曉紅博士作為我哋嘅acting 嘅program director， 即係處理嘅課程統籌。咁啊，謝曉紅博士咧就係一位好知名嘅香港小説作者啦。咁除咗呢三位之外咧，咁左上角嘅係唐瑞博士。係啦，咁我哋有另外一位嘅係都係外語負責外語課程嘅教授啦，就係 Dr. Patrick Holland。咁最後咧就係本人，係啦。咁主要就係由我哋呢六位成員去組成 CPW 嘅任教 CPW 嘅常規科目啦。咁當然我哋亦都正如頭先所講，我哋會請一啲嘅兼任講師啦，或者一啲嘉賓講師啦，去參與我哋嘅課程嘅。OK， 咁跟住我哋就舉一啲例子，就我哋究竟有邊一啲嘅課程咧？譬如第一樣就係一個第一項就係譬如我哋嘅必修科就係 writing seminar， 一個寫作嘅工作坊啦。咁依幾科依啲都係我哋啲必修嘅課程嚟，係啦。咁你大家同學都會見到 seminar based 啦。practicum based 啦，係啦 ，practice based 即係好回應翻我之前一早講嘅內容，就好強調嗰種實踐，而唔係單純講理論。咁下面同學會見到嘅，譬如一啲係 editing and publishing 啦，即係啲編輯與出版啦，或者係譬如係喺 leisure industry 裏邊我哋嘅一啲寫作訓練啦，或者 writing for new media， 今年我教嘅Writing for new media 咧，都係一啲好具體嘅、好專門嘅寫作訓練嚟嘅，係啦。咁呢啲就係一啲我哋CPW 課程裏邊提供嘅課程嘅例子，俾大家參考啦。咁跟住會同大家舉啲例子，就係除咗課程之外啦。咁我哋譬如呢啲係我哋課程唔單止喺課室裏邊，咁亦都可以外出有課程嘅。咁因為呢啲都係一啲。大家同學參與嘅過去幾年嘅例子啦，係啦，咁或者時間有限，咁我之後如果有時間可以再補充一啲 PowerPoint 嘅資料啦，或者而家都可以開放俾各位同學或者參與者提問，譬如對我哋課程有乜嘢嘅疑問啦，或者有咩想知都可以喺而家呢個時間發問嘅，係啦，咁跟住落嚟就可以開放俾各位參加者啦。Hello， 你好，可以隨便發問嘅。係，我見到 chat box 有一個提問啦，就係、是、問一下收生嘅分數同埋要求。好多謝你嘅提問。咁咧因為正如我所講咧，啱啱轉咗係hybrid mode 即係一個聯合收生嘅形式。所以數據咧只係得翻過去一年嘅數據嘅啫，咁個數據就可以參考呢一個網頁嘅，呢個係文學院嘅官方數據，咁呢個就係 admission scores， 即係啱啱根據過去一年統計得出嚟嘅官方資訊，咁就係呢一個得分同埋每一科個嗰個中位數，咁就係呢一個表可以得到啦。咁當然啦，同學可以譬如透過下面啲 function。同其他嘅一啲學科去做比較都得，係啦。OK， 會有面試或者筆試嗎 ？OK， 咁如果係透過 non-jupus 即係非聯招方式申請嘅同學嘅話咧，係有機會會安排一個面試嘅。係啦，面試根據去年嘅 practice 咧，即係過去一年，因為我都有負責收生面試啦。咁如果係用 non-jupus 嘅收生面試嚟講咧，主要就會大概係一個30分鐘至到45分鐘嘅雙語面試，係啦。咁可能會有兩條至三條係英文嘅提問，亦都係兩條至三條中文嘅提問。咁當中係
如果以上年的經驗來講，就是不涉及不時的，就是不會叫大家坐低三個鐘答一份卷咁樣嘅，係啦，就係咁。呢個係上一年嘅過去嘅經驗，係啦。好，仲有提問嘅 ，OK。應該答咗啦。如果冇提問嘅話，我講多少少啦，係啦，就係譬如我哋課程適合乜嘢同學。如果你問我。教過若干同學或者教過很多不同的 科目，我們的課程當然即勤力就一定是基本的了，但我們的課程很希望或者適合一些是舉一反三的，或者是觸類旁通的，即對於譬如當下的媒體生態啊，是很敏感或者很有興趣想知道，或者是不只是看人家或者欣賞人家的小說作品的，好有興趣自己寫、自己做創作的同學，我哋學系係好好歡迎啦，或者係好適合呢一類型嘅同學去報讀啦，或者去參與嘅，係啦。咁咁或者我再補充多少少啦，譬如我哋除咗頭先講到嘅。internship 之外咧，仲會有 exchange program 啦，係啦。咁過去曾經都同其他嘅兩岸三地嘅，都係啲藝術學院去做交流啦，係咯。你可以見到唔淨止係寫作嘅，你見到譬如書法啊，其他藝術媒體甚至劇場都會有啦。OK， 咁或者有其他嘅一啲俾提供即係參與俾即係譬如我哋有好多同學會去喺入邊。譬如得獎的一些或者參與的一些課外活動，譬如可以舉這個例子的。在剛剛過去的恆生大學的中文文學獎裡面，我們的同學是包辦了大專組的冠軍和亞軍，是一個都滿意的成績來的，所以我們同學都能夠交出實際的創作成績啦，係啦，都係唔錯嘅，令人欣慰嘅，係啦。仲有冇同學或者參加者有其他嘅提問或者疑問？或者我繼續講嘅，如果大家有提問嘅話咧，可以隨時喺 chat box 講，或者隨時打斷我都得啦。係因為都內容都豐富，所以盡量俾大家知道我哋或者提供啲有用嘅資訊啦。譬如除咗我頭先講嘅內容咧，大家可以去翻我哋嘅官方網頁裏邊對睇翻我哋對 core structure 裏邊一啲更加詳細嘅描述啦。譬如呢啲表格咧，亦都提供咗啲資訊，譬如究竟我哋個學分嘅修讀情況啊，或者我哋提供咗一啲乜嘢嘅必修科目同埋選修科目啦，係啦，咁呢啲都可以喺我哋嘅官方網頁裏邊咧睇到嘅，係啦 ，CPW 嘅官方網頁啦。咁除此之外咧，我哋都有一個叫做 study plan 啊，就係我哋其實亦都建議同學按住某一啲步驟去修讀佢哋嘅學分嘅。咁下面呢就我哋。提供的一些 study plan， 到時同學可以參考啦。咁仲有一個survival plan 或者 survival guidance 啦，咁就係由我哋學系嘅一啲同事啦、教授啦，去提供一啲 Q&A 俾有興趣嘅同學去知道關於我哋課程嘅資訊，或者譬如有冇乜嘢
獎學金啊，或者係有冇出版嘅渠道啊，或者會唔會有咩過去嘅一啲我哋課程係咩樣啊？咁都或者係有咩期許啊？都會喺網上邊揾到呢一類型嘅資訊咯，係啦。咁所以就除咗文學院啦，我哋嘅主業之外啦，咁同埋亦都可以喺其他嘅呢個係學校嘅網頁啦，揾到我哋呢個 Survival Guide 啦。OK， 咁或者我哋最後一題問題啊，好唔好啊？仲有同學喎，仲有同學提問，我見到個 chat box 裏邊有提問啦，就係、是、學科係偏向英文寫作定係中文寫作？咁我答咗呢條問題先，下面仲有一條嘅。其實兩樣都會有嘅，兩樣都會有。咁我哋即係呢個答案好似係一個好官方嘅答案啦，係。咁我應該咁講，以我喺度任教嘅經驗咧，就係、是。調一調就係唔係偏重英文定係偏重中文，而係喺中文嘅基礎上面發展英文，係啦。咁事實上其實我哋好多課程咧都係用英文教，或者係要求同學用英文去完成習作嘅。譬如喺我頭先講過啦，我哋今個學期我有教嘅一科 Writing for New Media。Writing for New Media Age 啦，咁新媒體時代嘅寫作咧，其實就係用英文教嘅，英文入教，同佢都係用英文去完成習作嘅，係啦。咁理論上咧，就係、是、如果睇翻呢一個 study plan 嘅話咧，你可以見到啦。咁我哋英文嘅必修科啦，或者英文嘅選修科啦，同埋中文嘅選修科，其實個分布或者個量咧，其實係均等嘅，均等。所以我覺得係唔係偏重邊一邊，而係喺我哋母語嘅基礎上面再發展英文，係啦。咁而譬如一啲同學嘅畢業論文或者畢業習作咧，亦都有啲同學係會選擇用英文去寫嘅，係啦。咁希望回應到你嘅問題。OK。咁仲有另一位同學咧，就係、是、在讀學生普遍會面對乜嘢困難或者疑難咧？咁樣。咁就我的觀察啦，其實我哋嘅同學係好忙嘅，好忙。因為譬如頭先我所講咧，實習或者係一啲唔係再單純揸住本書喺圖書館做筆記嗰一種嘅學習方式啊，而係真係要強調同學實踐啦，係啦，咁實踐必須要有時間。所以譬如實習的時候可能會佔去同學不少的時間，或者同學發展自己的專業領域，自己做自己的portfolio 的時候都真的會挺忙的。以我所知，很多同學除了完成了我們課程的要求 的實習之外，還會自己出去找實習。所以你問我的話，我覺得最大的困難或者是最大的困難可能就是時間的分配，或者真的會變得很忙碌，或者是接觸很多不同領域，很多不同的機構，是的。這個是我覺得同學會普遍面對比較大的困難。這個跟一個中學時期的作息或者中學時期的學習模式很不同，可能中學就是早上八點鐘回學校，我上課上到四點放學，可能補課補習之後回家溫書，或者有自己的生活。咁但係大學就係、是，尤其是我哋 CPW 就係好多時候同學就要自己識得自己幫自己填個 schedule 咯，係啦。哦，譬如啲人空堂嘅喎，咁我可能就要嚟做完成自己 portfolio 咯，或者係早咗放學唔係翻屋企咯，而係我去其他地方實習咯，或者甚至星期其實好多文化活動或者文化機構係
正正係星期六日翻嚟，反而先開噶嘛。咁所以唔係星期六日休息，反而星期六日工作咯，係啦。咁所以我諗呢一個係我哋課程嘅特色咧，亦都係我哋同學會面對嘅一個幾大嘅 challenge， 一個幾大嘅挑戰。好，仲有冇其他嘅問題？我哋或者時間差唔多，我哋或者最後尾一條問題，好冇？如果冇咁多，如果冇其他問題嘅話咧，咁我就喺依度就好多謝大家嘅參與，係啦，咁亦都祝各位同學你哋嘅公開試會有理想嘅成績啦，咁然後會揀到心儀嘅學系，亦都好期望喺未來嘅日子喺課堂上面同大家見面，多謝各位，係啦，咁啊各位拜拜，係啦。